至於佢哋嘅酸狀點啊先為之好咧？鹿龜俾佢哋浸上咩好處咧？其實逐親咧，對於鹿龜嚟講都係一件好危險嘅事嚟㗎。Hello， 大家好，我係 Baby。呢隻係龜龜，佢係一隻歐洲陸龜。我哋而家做緊咩咧？而家咧就係幫啲陸龜咧，幫嗰班蛋散咧沖涼啦，即係俾佢哋浸緊水啦。所以咧就順便拍個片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平時係點樣同佢哋浸水嘅咧？浸水對於陸龜嚟講有啲咩好處咧？而家咧一齊嚟分享下呢個話題啦。呢一隻咧就係豆包，豆包咧係一隻豹紋陸龜啦。然之後呢一隻咧係麥包，麥包咧都係一隻豹紋陸龜。呢一隻咧就係歐陸，即係歐洲陸龜。喂，你認真啲沖涼啊你嚇！之後入嚟浴室呢邊咧，仲有兩隻大嘅，都係豹紋陸龜啦。呢一隻咧就係玉包，玉包咧就係一隻白豹嚟嘅。跟住呢一隻咧就係饅頭，饅頭咧都係一隻東豹啦。咁我而家咧就係有4隻豹龜，一隻歐陸啦。至於佢哋嗰個沖涼嘅水位咧，我都係放到去呢個甲殼群邊一個位啦。咁饅頭呢邊咧都係一樣嘅。因為佢兩隻咧就體型比較大啦，已經入唔到刨箱入邊浸噶啦，所以咧就要搬佢哋喺廁所，即係浴室入邊沖涼啦。至於豹龜佢哋會唔會排酸咧？應該咁樣講，其實大部分嘅爬蟲類咧，其實都係會排酸嘅，只不過豹龜佢哋嘅酸咧就唔會好似蘇卡達啲咧，你會見到明顯嘅白色嘅固體啊嘅酸咯。豹龜佢哋嘅酸咧就係透明咧，好似屙尿咁樣屙出嚟啦。如果朋友仔你哋見到豹龜佢哋嘅酸咧都係有一啲結晶啦，即係比較固態咁嘅狀態嘅酸嘅話咧，咁呢個就要留意啦，就可能係佢哋嘅水分唔足夠啦，又或者環境係咪太過乾燥啊咁啲咧，平時都係留意一下啦。如果唔留意嘅話咧，慢慢咧都會形成呢個結石嘅危機噶。然之後咧，呢3隻咧，佢哋嘅體型咧都仲係可以入爬箱浸嘅，所以咧我就係會俾佢哋喺翻爬箱入邊浸啦。如果佢哋嘅體型依然係可以入箱浸嘅話咧，喺箱入邊浸咧就係最保險啦、最安全啦。另外有一點咧，就係大家要留意啦，佢哋沖緊涼、浸緊水嘅期間咧，大家可以睇下，而家好似歐陸佢呢個情況咧，佢不斷喺度玩啦，咁好容易咧就會反車。有時咧，如果佢哋咁啱喺水入邊反咗車，而我哋主人又冇為意嘅話咧，反咗車喺水入邊咧，就容易會逐親啦。咁其實逐親咧，對於陸龜嚟講都係一件好危險嘅事嚟㗎。咁所以呢一個咧，平時我喺佢哋浸緊水嗰段期間咧，我就會比較留意啦。至於陸龜俾佢哋浸上咩好處咧？大家都知道啦，其實陸龜咧佢哋係一個變溫嘅動物啦，即係我哋成日講笑所講嘅冷血動物啦。因為佢哋咧係冇呢自我調節嗰個感溫嘅系統嘅，所以咧就係要我哋主人去幫佢哋營造一啲設備溫度去幫佢哋調節翻呢個體溫啦。陸龜佢哋浸水咧，除咗可以調節翻佢哋自己嘅體溫之外咧，仲可以幫佢哋補水啦，同埋咧可以刺激佢哋變啦。佢哋多浸水咧，其實就係對於陸龜嚟講咧係非常之有好處啦。陸龜佢哋除咗飲水可以補充水分之外咧，佢哋浸水咧，佢哋嘅泄殖腔同埋佢哋嘅皮膚咧，其實都係可以幫佢哋補水㗎。所以咧，陸龜佢哋浸水咧有咩好處咧？陸龜佢哋多浸水咧，其實可以幫佢哋補充呢個水分啦，又可以幫佢哋促進排便啦，仲有可以預防佢哋脫水啦，同埋咧預防結石啦。大家咧千祈唔好以為咧豹龜唔係結石類嘅風險，冇排呢個固體酸咧，就以為佢哋唔會結石。其實唔係㗎，其實所有嘅陸龜咧都係有呢個結石嘅機會㗎。至於點解會結石咧？其實結石都係同呢個水分有關㗎嘛，所以我哋都要幫佢哋補充呢個水分啦。其實咧陸龜佢哋一樣咧係好需要水，好需要浸水㗎。好啦，再嚟睇下呢邊咧，唔知龜龜佢今日會唔會排酸咧？如果佢排咗酸嘅話咧，就可以講解一下排酸。因為咧佢琴日咧就排咗嘅，咁唔知佢今日有冇咧？喂，你今日排唔排酸啦？尤其是咧有一啲朋友仔咧係餵呢個乾糧為主，乾糧嘅意思咧即係乾嘅龜糧啦。因為咧佢哋長期食呢個乾嘅龜糧啦，咁就好容易會有呢個水分嘅唔足夠啦。如果佢哋補水唔夠啦，咁佢哋嘅尿酸咧就會過分嘅濃縮啦，就會好容易形成呢個結石嘅風險噶啦。
啱啱行過見到龜龜佢排咗酸，白色一撇撇嘅咧就係佢哋嘅酸啦。歐陸咧佢哋都係會排呢啲咁嘅比較明顯嘅狀態，比較固體嘅酸啦。炮龜佢哋嘅酸咧就係透明屙尿咁樣排出嚟嘅啦。至於佢哋嘅酸狀點啊先為之好咧，咁可以見到咧，龜龜佢哋而家呢個酸咧比較稀嘅狀態咧，咁就係表示佢嘅水分咧都係足夠㗎。如果大家見到佢哋嘅酸咧排出嚟係比較結塔塔一劈嘅話咧，咁就係表示佢哋嘅水分咧就唔係太足夠啦，就要注意翻，就盡量多啲補水啦，預防佢哋有呢個脫水嘅狀態出現啦。咁樣好啦，以上咧就係今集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啦。至於陸龜佢哋要唔要每日浸水咧？我覺得就取決於主人自己嘅安排啦。自己個人咧就係每日都會俾佢哋浸嘅，除非我唔喺澳門嘅期間啦。尤其是如果係比較乾燥嘅天氣咧，我都會早晚安排都俾佢哋浸一次咁樣啦。炮龜咧，我自己養咗咁多年啦。我覺得炮龜咧就真係唔可以 hea 養嘅。當然啦，前提如果你話我唔介意佢成日都屙爛屎嘅，咁其實都冇乜所謂嘅。第一個人覺得咧，尤其是喺佢哋幼龜嘅時期咧，你真係要比較花心機去兼顧。咁佢哋喺慢慢長大嘅期間咧，先會養得比較好，即係腸胃比較穩定咁樣啦。好啦，咁今集呢個日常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麥包同大家say goodbye先。呢隻咧就係麥包，拜。